哦，咁快？邊個？誒 ，beat me，竟然唔係 beat me，想第一個督 beat me 出嚟嘅。咩話？邊個舉報㗎？Panda 舉報，我同 Panda 喺隔離㗎，不過 Panda 咁知。個 Panda 咁即係蛋糕啦。哎呀，有我唔係啦。等陣先 ，Joker 帶風向通常都係 Joker 㗎，今次真係 Panda 啊！你哋會後悔。又信你？你係自己信我。你哋完全唔想一個小丑，實在太過分。